呢架車係一個非常之看打嘅車啦，好鬼短，遊戲機一樣。我哋上一次 FD2咧蹬到嗌救命，一坐落個車度咧死啦，中伏啦。可唔可以將條車胎 downgrade 咗少少，downgrade 一級啊？可能會好玩啲喎。龍 Sir， 上次試 FD2，好多人想我哋試埋活跟 RR 喎。上啊，梗係上啦！全世界得幾百架，點揾啊？噔！哇！神通廣大喎，一揾真係真揾到架 RR 翻嚟啊！想唔想試啊？上次蹬佢跳舞喎，呢架會再蹬啲啦試唔試後座啊？啊！冇啊啩，唔都係冇想啊！嘅，都係冇嘅。揸車啦，我哋。喂，一蚊啊，買廣告先啦。係喎，記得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subscribe 埋，撳埋個鈴鈴，仲有 Facebook 同 IG，記得 follow 埋同 like 埋啊！記得 CLS。老 Sir， 我哋今日終於試到一部天價神級嘅日本 JDM 係啦， Mugen RR， 真係話有就有啦。話有哇！好多人留言，真係想我哋試埋 RR 就揾到啦，真係幾珍貴。因為呢架車而家個價錢已經貴到好得人驚㗎啦嘛，即係曾經出現過成8萬㗎嘛。但係講翻轉頭，佢啱啱推出嘅時候，其實係貴普通嘅 FD2大概40零50% 啦。你話合唔合理就好難講嘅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嘅 moment 嘅價錢咧，就已經唔係講緊合唔合理㗎啦，就係講緊個供求係嘛？事實上，而家呢個天價嘅價錢咧，同我哋去點樣評論一架車冇關係嘅。係啊，其實冇乜關係嘅。咁講翻呢架車啦，嗱好老實，我就揸到好興奮，個心啵啵啵啵跳。去到8000轉嘅聲，好得人驚。好玩，好玩啊 ！FD2 我已經有呢種感覺啦，但係 FD2始終都係講緊5500轉，我係有準備嘅啲嘢，着踢砰一聲嚟啦，我知嘅呢架都有着踢嘅一個 moment， 但係就反而係唔明顯嘅喎，即係真係要細心啲慢慢踩，等個轉數慢慢上，去到5500至6000轉之間，你聽到有少少變調啦，但係就唔係好似 FD2咁砰一聲咯，佢個力量過咗3000轉之後，俾到你嘅，哇好鬼勇猛啊，勇猛得好得人驚啊，佢又好肯上。好肯高轉同你做嘢，我都感覺到呢樣嘢。頭先我刻意試下咧，用低啲嘅轉數行下車啦。我記得 FD2咧，佢未嚟料之前咧，其實同一架2000cc 嘅房車咧，差唔多嘅，好有競爭性嘅。呢架咧喺3000轉以下咧係有啲呆滯嘅，但係你過咗3500轉啦，佢個表現就唔同啦。你唔可以講話，喂 FD2 好勇猛，佢係咪更勇猛更癲啊？唔係。係另外一件事嚟嘅，佢係更加雄渾，上到高轉嗰個寬容度啊，成部 engine 係氣定神閒嘅，佢係精練咗嘅，好勇猛得嚟咧，你又唔覺得佢咁爛打打嘅喎，即係冇咗話着咗踢之後咧，管頭好似散散地咁嘅聲啦，佢冇喎，真係好結實，係啊，好結實嘅，同我當年喺真係賽車場揸嗰啲賽車，真係嗰種聲嚟嘅，係結實、輕快、有力嗰種嘅。回顧翻我哋幾日前嗰個 FD2，着咗踢之後好粗獷嘅，其實你會 high 嘅，你開心嘅，但係你會聽到哇個 engine 好似拼盡最後一分力俾埋啲嘢你嗰種感覺好強烈嘅，但係呢架唔係，我覺得佢仲可以上到1000零2000轉都仲得嘅呢架嘢。NA 引擎 tuning， 我原本都以為 FD2 都幾盡下啦，估唔到仲有得搞。個秘訣喺邊咧？即係天外有天，凡係一件事情，你覺得佢去到極限咧，就梗係有個樽頸嘅。咁你睇下個樽頸喺邊度，你舒緩個樽頸，你又可以獲得多少少。K20A 機器大家都知道㗎啦，佢喺裝配嘅過程裏邊咧，將嗰個精度啊、直徑啊冚唪唥度到準先裝嘅，佢已經做到好盡㗎喎。當佢去到700-8000轉嘅時候，我哋諗下點解佢冇話再上咧？原來當佢去到轉數最高嘅時候咧，佢個入氣咧就已經係盡晒啦，或者咧佢個蛙撈彈弓咧個速度已經跟唔上㗎啦，閂唔冚㗎啦。於是乎我哋咪喺呢啲地方着手咯。呢部機器更改嘅地方最大嘅就係快 cam 同
埋換上更加勁嘅 wow 彈弓。係。於是乎咧，佢就可以更上一層樓啊。當然仲有進牌都有相應嘅調整啦。係啊，因為你係啦嗰邊搞掂咗之後，個 bottleneck 就去咗第二度啦嘛，你又喺嗰邊搞搞佢咯。呢啲引擎真係好有趣喎！即係今日有幸我哋試到部 Mugen RR，真係睇到機械工程一關一關咁過。而家呢部機器俾我感覺就去到8、9千轉之後咧，後邊真係仲可以有。係。佢未去到極限，未鬆散嘅。係啊，未鬆散嘅，真係未鬆散嘅。如果單純講 engine 嘅 tuning，呢部真係工藝嚟嘅。我諗係同賽車嘅經驗亦都有啲關係嘅。因為以前喺 B16個年代咧，佢累積到啲經驗嘅。嗯。當時發覺嗰部機器 bottleneck 喺邊度咧，就係唔夠強壯。於是乎咧，佢就喺 K20裏邊咧就補強咗好多嘅。呢架 RR 咧本身個量就唔係咁多啦，同時咧我相信喺日本業餘賽車咧非常之蓬勃嘅。係啊，Mugen係嘅。咁如果我買架翻嚟，可以即刻可以落到場嘅賽例都啱埋嘅，咁啊最簡單啦，乾手隻腳啦。係。你如果將嗰啲補品加到過晒龍咧，你可能去落場嘅時候咧，你仲要拆翻落嚟，要跟翻賽例，唔使做多餘嘅嘢嘅賽車，做足夠嘅嘢就 OK 嘅啦。呢架車咧，我上車之前咧，問記唔記得？我哋上一次 FD2咧，蹬到嗌救命，咁我就諗下，哇！R 會唔會仲犀利啲啊？一坐落個車度咧，死啦，中伏啦，張凳唔喐得嘅。係。原來好有趣喎！你開快咗之後咧，呢種凳對你身體嗰個固定程度咧，係好適合你揸快車嘅喎。即係話咧，你嘅手指、手腕、手踭，甚至乎膊頭咧，係有足夠嘅活動空間，足夠嘅，成個身咧就俾你固定得好好。係啊，呢個我覺得好開心。係。第二樣咧就係個避震啦。嗱，講真啦，個主頻率咧其實係硬㗎。你有冇留意到啲好 rough 嘅路咧？嗱，佢又有少少吸震，有啲韌性喺度喎。嗯。即係唔會話震到你個標板滴滴答答嗰種喎。係。啊，所以咧，其實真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改裝示範。嗯。所以有時候我都唔明嘅，即係其實去到 Type R， 去到呢架更加神級嘅，哇！人哋已經抌咗咁多心機落去啦，仲要改。補充下呢部車嘅一啲基本嘅資料啦。部車2007年9月推出，據聞開賣10分鐘就賣晒啦。車身嘅改動包括係頭尾泵把係碳纖，鋁合金頭冚尾亦都係碳纖，18寸鍛造拎，當然唔少得碳纖嘅 Recaro 燈，波棍頭啊、腳踏啊都係唔同咗嘅。個 brake 就大家都見到啦 ，Brembo 個 brake 加埋降喉嘅，避震懸掛都係 Mugen 自己嘅出品，仲有5段式調校。既然改得 cam， 行車電腦都有喐過，其實馬力只係增加15匹，扭力就多咗少少，但係最高峰值扭力輸出嘅轉數咧就高咗少少，而車身亦都係只係輕咗10 kg 嘅啫，好似冇乜改動，但係有日本傳媒喺筑波賽車場試過，呢部 RR 個圈速居然快 FD2 2秒，都幾得人驚。不如你又揸下好嘛？好啊。啊。你覺唔覺得呢支波棍好似遊戲機啊？好鬼短，即係佢唔單止係短咧，而係嗰個入波嗰個手感咧都好輕鬆，好似遊戲機一樣。你唔好睇少呢個波棍又係 Mugen RR 獨有嘅。係啊，好貴㗎！你有 Mugen RR 啲嘢，即係你知唔知點解咧 ？Mugen RR 其中一個炒賣熱刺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俾呢架車嘅零件係唔賣出嚟嘅。哦，即係我想整個山寨咧，整山寨整唔到啊！Mugen RR 你係整唔到。如果真係要換零件點算啊？佢要遞你個登記俾車廠，佢先賣俾你嘅。咁所以變咗一來都冇乜新件啦，二來你要真係同廠買一啲零件，你都要做幾多手續嘅。咁變咗啲二手件就超貴啦。俾啲故事你聽下啦，呢個係我借車俾我哋嘅朋友講出嚟嘅。張凳佢覺得磨損得犀利咗少少，佢想換個張。你估幾多錢啊？一張？哇！呢啲凳普通料都萬萬聲啦，如果係 RR 嘅話就更加好難估啦。18萬啊！好得人驚啊！唔好搞。車尾有一組 LED 尾燈，你睇落去淘寶應該10元8塊搞掂㗎啦。你又估下幾多錢？你係咪講緊成座尾燈啊？唔係啊，兩個尾燈中間最底嗰盞四方形
嗰啲好似 F1 底下閃下閃下嗰陣，嗰啲唔好搞咧，嗰啲就幾廿蚊啫嘛，2萬蚊啊，好多人驚啊！哦，唔怪你知啦，即係靠咁樣去頂住個車價喎。我哋唔講錢啊，太銅臭啊！我哋真係齋上嚟，你覺得同我哋之前試嗰部 FD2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咧？我覺得有兩個地方啦，第一就係部 engine，其實唔係好大嘅更改，因為原本嘅 K20A 已經係都好盡下，好好係啊，佢只係將成部機器嗰個性格啦，將佢更加賽車化，將嗰個動力咧犧牲咗前邊2000零轉之前嘅表現啦，令到佢成個打後一路上到9000轉咧，都係咁勇猛咁實淨。咁你揸上嚟咧，如果線高轉咧，嗰種感覺係好啲嘅，因為 FD2咧，佢一爆踢嘅時候你好興奮，個興奮元素其中一個來自死啦，好似就嚟上下散我喎，佢係嗰種啊，呢種係唔使驚，你俾啲心機踩，仲有，即係呢種係最大嘅分別。係，另外就係乘坐感咯，你唔好係話好舒服啦，呢架都係一架賽車化硬車身硬避震加埋，但係咧。佢嗰個吸震係有啲嘢嘅喎，佢對於嗰啲最尖鋭嘅高頻嘅微震咧，佢同你吸咗去嘅，咁令到你成架車咧係舒服咗嘅。我哋之前試過 FD2咧個懸掛係有少少改動嘅，咁佢當其時個朋友買翻嚟已經改咗㗎啦，咁所以佢冇喐咁解啫。但係翻去呢架，喂呢啲懸掛真係好 civilized啊，好 sophisticated 啊，成個感覺。唔係得個硬字咁解。係啊，唔係得個硬字嘅。咁但係當然佢都硬嘅，再講多次都係硬㗎。另外一樣我覺得比較明顯啲嘅分別咧，而家佢配一條71 RS 嘅軚啦，已經好好啦，所以個 LSD 嘅出手嘅次數係超少啊，個頭扭得入彎去做到嘢，根本唔使出動，俾你嘅信心超級大嘅。佢冇好多令到你好緊張，就嚟要衝破去極限嗰種感覺。你話如果雞蛋裏面挑骨頭，點樣令到呢個車再好玩啲咧？可唔可以將條車軚downgrade咗少，downgrade 1級啊？可能會好玩啲喎。因為你會唔會覺得呢架車咧個軚感咧喺啱啱開車嘅時候你覺得好重？係啊，啱開車好重嘅。之後咧就輕鬆啲啦。咁但係總體嘅軚感你覺得點啊？我諗我同你都好習慣Honda嘅軚感啊，又唔會特別濃厚嘅，係嘛？即係唔係24尾嚟嘅。係真係快嘅時候咧，我中意佢偏輕少少嘅。佢令到我隻手係比較自覺地放鬆少少。我真係喺賽車場試車嘅經驗都多啦，以前試嗰啲 EK 都係咁嘅，快嘅時候佢都係輕嘅，去到91 GT3 RS 快嘅時候個軚都係輕少少。Honda 咧好崇尚賽車嘅最高境界，當你喺賽緊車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啲所謂嘅軚感 feedback 咧係一啲消費市場取悅啲客人嘅。當你去到賽車嘅時候咧，你就係目標為本嘅，咁所以咧簡單嚟講咧。我哋嘅觀眾咧就應該好有經驗㗎啦。如果叫我形容呢架車嗰堂軚係點咧，我就好簡單講咧，就係呢架車係一個非常之Honda嘅車啦。